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又擺到成台都係，唉，冇辦法。咁咧就話説咧，今日咧我個仔突然間翻嚟食飯喎，我本來冇打算食煮餸㗎。咁啊，街市啊閂咗檔啦，咁啊點算咧？咁啊唯有食嚿餸嚇，即刻落去超級市場睇下有咩賣啦咁樣。嗱，今晚咧我又整3個餸啦，咁啊有啲特別嘅嚇，咁啊嗱睇到大家有個豆腐嚇，咁啊呢啲豆腐咧，咁啊大家見到係預先包裝㗎啦。咁我嚟做咩咧？今晚咧我就打算做嘅餸，其中一個咧就係豆腐紅燒豆腐三文魚頭啊。咁啊都 OK 嘅，個魚頭啊買咗2日㗎啦，咁啊擺喺保鮮格啦，咁啊睇下檢查下，咁都 OK 嘅啊，都算係新鮮嘅。咁啊點樣買三文魚頭嘅時候咧？通常我哋睇咧，一係就百佳有啲急凍嘅三文魚頭啦 ，OK。咁咧我呢個咧就係前嗰2日喺街市度買嘅。咁啊睇下呢個三文魚頭點樣為之即係相對地新鮮咧？就睇下佢呢啲顏色咧有冇發白啊？咁咧嗰啲呢度呢啲點點咧有冇好清晰嘅？咁如果唔清晰或者有即係呢啲本來黑色嘅咧，就有發白嘅效果，咁就嗰啲三文魚頭就擺咗好耐㗎啦。OK， 咁啊當然我買咗翻嚟咧，就最好係即刻整啦嚇，因為佢即刻解凍就即刻切俾我哋㗎嘛。咁但係如果你話為一時食唔到嘅，擺1-2日係 OK 嘅嚇，咁都唔會腥嘅，因為點解啊？我有方法除腥啊嘛。OK， 好冇？咁啊嗱，介紹完呢個啦。咁啊其實咧就今日咧，我點解會話有個特別咧？就因為今日咧，我會整個馬來西亞餸，係乜嘢咧？就係呢個係呢個馬拉盞就炒鬼豆秋葵嚇，咩嚟㗎？馬來西亞居民啊，馬來西亞當地嘅名菜嚟嘅嚇。鬼豆係乜嘢咧？其實就係豆角，不過咧佢嗰啲豆角咧就比較短嘅，嗱好似呢啲咁，同埋咧比較飽滿嘅 ，OK。咁啊呢啲豆角咁啊少少啦，跟住一包秋葵啦咁樣。咁其實咧呢一 shot 咧，我最主要介紹嘅咧就係乜嘢咧？醃排骨，我咪醃過啦咩？我咪講過啦咩？係啊，不過咧蒸排骨其實有好多種嘅咁啊呢一個 shot 咧，我就介紹呢個係另一種醃排骨嘅方法，咁同埋另一種蒸排骨嘅風味啊，就叫做乜嘢咧？麵豉醬蒸排骨。嗱，大家咧蒸排骨食咧，一係就豉汁排骨啦，一係就酸梅排骨啦，係咪啊？有冇聽過麵豉醬蒸排骨啊？冇咧，或者就算有都唔知道點整，係咪？今日我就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咁嘅菜式啦。咁我先咧我就戴手套先。哎呀，啲手套就快已經咩啦喎，用晒啦喎，要買新啦。點解要戴手套咧？因為我陣間咧我即刻咧就要醃嘅。咁呢個咧今晚咁我都話啦，今日咧就臨時臨急煮飯嘅，因為我冇預個仔翻嚟食飯啦，自己一兜攬同老婆咪求鬼期咪算咯，係嘛？好啦，咁呢個排骨咧。咁既然我冇遇到仔女翻嚟食飯嘅話，咁我自然咧就冇買定啦。咁呢個排骨咧，我就喺百佳買嘅，哇，好鬼貴！而家啲鮮肉真係好鬼貴。嗱，如果呢度咧2 pack 夾埋都唔夠1磅，已經買咗80幾蚊啦，即係大概係3/4到啦，即係大概12安士啦。OK， 即係10兩。呢度只有10兩咁多，就已經係80幾蚊。你話而家食肉幾貴？如果我去急凍鋪買急凍排骨嘅話咧，講緊都係28蚊1磅啫嘛，28蚊同120蚊爭幾遠？大家自己計數啦，4倍啊，超過。OK， 好啦，嗱咁咧，咁但係咧嗱，新鮮排骨咧我就中意用咧就腩排嘅。OK， 其實排骨咧就有分好多種嘅。咁就有1字排啦，有腩排啦，咁咧就有糖排啦。糖排大家有冇聽過啊？嗱，我先講講先，我就中意用咧就係1字排嘅。咁唔係，sorry， 唔係1字排，係呢個係腩排嘅。
亦即係所謂嘅肉排啊。咁我貪佢乜嘢咧？夠肥，肉夠多。OK， 咁咧蒸出嚟呢個係好嫩嘅。咁咧我而家買咗一 pat 咧，就係呢個係腩排之外咧，我仲要買咩咧？買咗一 pat 嘅糖排。咁糖排係咩嚟咧？如果大家嗰講個位置啊，腩排咧就位於係我哋而家嘅胃部，即係人體嘅胃部，有時一半骨就一半係肉嘅地方，就叫做腩排。OK， 咁咧一字排咧就係再上少少。我哋心臟嗰個位對上去到鎖骨嗰個位，嗰啲咧就叫做一字排。咁乜嘢叫做糖排咧？其實糖排咧就係接每一個排骨佢嗰個接近呢個係尾龍骨嗰部分就為之糖排。咁相對地咧，最少骨嘅咧，同埋最軟熟嘅就一定係腩排嘅。咁咧跟住落嚟咧就係到一字排，一字排咧就瘦肉比較多嘅，咁但係通常咧佢帶骨咧即係個比例亦都比較高一啲，咁啊鞋厚一啲嘅，咁啊通常呢啲一字排咧就攞嚟煲湯就冇錯噶啦，或者係整呢個鹹豬骨粥OK， 咁一字排咧就係最多骨嘅，因為點解佢接近尾龍骨嗰個位啊嘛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而家香港人係好少人願意用，亦都好少人識用。但係我哋以前講緊鄉下，即係香港唔好計啦，香港始終都係城市啦。講緊鄉下，即係廣東省啊、內地嗰啲咧，咁咧佢哋就好中意用呢個糖排做蒸排骨嘅。點解咧？燜排骨咧就用一字排咁紅燒咧就用腩排跟住然之後咧就呢個係蒸嘅話，佢哋好中意用呢個係糖排，尤其是係點心嘅蒸排骨。咁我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咧？因為咧以前窮啊嘛，喂多肉嗰啲梗係買啲好嘅地方啦。咁如果係少肉即係呢個糖排嘅話咧，因為佢好多骨嘅只係食佢個味道嘅啫，但係糖排對於一啲中意攆骨嘅朋友嚟講就呢個先係上等貨色啊！哇，肉味濃郁，咬落去嗰啲骨髓嗰啲骨嗰啲咇嗰啲汁出嚟正啊喂！咁所以咧，我自己個人咧，我就中意係即係腩排就溝呢個糖排就。貪佢係一邊就係肉嫩啦、滑啦，另一邊咧就係有肉味啦，有嗰啲豬骨攆骨咧就好正啦。OK， 得唔得？嗱，咁我介紹個材料就完畢啦。咁我首先咧，我而家咧，80蚊啊，大佬！以前可以食3個餸，今日1個餸就搞掂咗，都冇計啦，臨時臨急嚇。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咧，香港其實都好幸福嘅。夜收工冇所謂，去超級市場實有啲嘢啱嘅。OK， 嗱咁我而家咧就攞水沖佢啦。咁我而家打開個架步先。咁大家稍等啊。嗱咁呢邊我開大水沖，一開始嘅時候大水沖，佢滿咗之後咧就細水，即係平時如果要浸嘅話咧，浸洗嘅話咧就閂翻細水。OK。咁我而家咧我就整啲材料先，大家等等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啲地方稍為屈就咗少少，亦都唔好嫌我慢，屋企就係咁樣噶啦。我而家唔係做緊 demo， 我做緊實戰。OK， 嗱咁因為咧，即係百佳預先，即係都講咗個名出嚟即係超級市場咧，即係佢哋咧就預先包裝嗰啲咧，通常佢都相對乾淨嘅，所以沖一沖就得噶啦，沖洗。咁我而家咧，我首先咧，我就刮咗啲薑先啦，整嗰啲材料啦。咁大家睇到嘅，我求其拿一把刀，平時用慣嗰啲刀咧，就即刻可以切噶啦。OK，
即刻批薑皮啊，刮薑皮啊。嗱咁啊，我唔知道大家咧有冇以前細個有冇食過阿嫲嘅麵豉蒸排骨，其實好好食㗎。我覺得啊相對嚟講啊，麵豉蒸排骨咧係好食過豉汁蒸排骨嘅，因為點解啊？佢重味啊嘛，嗰啲汁又好送飯啊嘛。好嗱，咁咧稍為咧即係啲薑咧。嗱，我啊中意食薑嘅，大家見到我落咁多薑係咪？排骨哇，呢度唔係啊嘛，蒸排骨肉咁多薑，唔係嘅。咁但係咧，我中意食薑，我講過好多次噶啦。咁咧就切細佢啦。尤其是咧麵豉同磨豉蒸過嘅薑咧就好好食嘅。OK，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我成日咧即係我都講過啊，譬如我整蝦醬啊嗰啲，我落得特別多薑嘅，因為經過啲醬料啊醃過啊蒸過嘅薑咧係特別好食嘅，送到飯㗎。呢度已經可以同齋係呢個份量嘅薑片送到一碗白飯有餘啊。OK。嗱咁啊，除咗薑片之外咧，就落幾粒蒜頭啦。我拍蒜頭，我又諗起嗰個最近嗰個喺網上好 hit 嗰個乜乜子拍蒜頭拍斷咗把刀，真係搞笑。我又唔知道即係嗰個用家用嘅力係幾大啦咁亦都唔知道即係嗰個乜乜子個質素去到邊。不過咧，我行過街市有陣時候，佢哋擺嗰啲專賣檔咧，我唔敢買嘅。點解咧？我鬥過好多次嗰啲即係嗰啲刀咧，佢哋嗰啲刀咧，我覺得降水啊各樣啊都好似仲爭啲咁。嗱，我而家手頭上呢把咧就係陳之記，用咗15年啊。陳之記，我呢把係片刀嚟嘅，3號片刀，本來好大把嘅，有咁闊嘅，跟住用下，而家縮到咁多。因為我平時咧1個禮拜點都會磨1次刀嘅。咁好多人話喂，要買啲咩靚刀啊？買啲即係名牌子啊，其實就唔一定嘅。但係咧，要保持嗰把刀嘅鋒利咧，其實我哋係要平時要有好習慣一樣啦。OK， 好。哎呀，我又唔記得咗。喂 ，Kingsley 啊 ，Kingsley，喂，幫我喺雪櫃咧攞保鮮紙包住嗰包辣椒俾我。唉，唔好意思啊。即係家廚就係咁樣噶啦，實戰環境。就唔係話好似人哋咁樣咧排住晒所有嘢，排到整齊，然之後咧就拍片咯，咁全部喺鏡頭睇晒，咁唔係嘅，屋企就係咁樣。好啦，嗱咁啊先頭講啦，大概係thank you，咁咧就1安士到啦。嗱咁咧平時咁啊講埋啦，咁啊嗱啲辣椒咧我買咗成2個禮拜㗎啦，咁為咗要保持佢嗰個即係佢本身咧嗰個水分咧，即係唔好咁快乾咧，我就攞保鮮紙包住佢。咁可以用得好耐嘅，即係超過1個月擺。咁嗱，而家其實都有少少乾㗎啦。咁我哋中意食辣嘅，咁所以咧辣椒又放多少少啦。咁包翻住佢，咁打翻個裂，咁可以相對地咧就保存得耐少少嘅。好嗱，咁咧就先頭講咧就話呢個係即係呢個係有12安士啦 ，OK， 咁所以咧就2/3羹鹽啦。嗱，糖咧就一樣啦，可以俾多少少啦，2羹啦，跟住然之後咧生粉啦，唔係生粉，雞粉啦，少少啦調味嘅。跟住然之後咧就胡椒碎啦 ，OK， 好，跟住然之後咧就真係落生粉啦，生粉咧就2茶匙啦，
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大概1茶匙到嘅生抽啦，跟住然之後落少少蠔油啦。唔使1茶匙啊，我呢度已經倒多咗啊，因為我成日都係咁啊，就咁倒落去。咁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就咁將啲排骨浸緊嘅係咪？咁啊，如果你有經驗咧，就好似我咁樣，直接咧攞隻手嚇，將嗰啲排骨咧就擺落去。因為點解咧？呢個時候咧，我撈親排骨咧就一定會加水嘅。咁我呢個咁嘅動作我就可以偷懶啦，就少加一啲。OK。好，跟住然之後咧，嗱，我咧就因為家廚咧，所以成日都啲嘢亂咁嚟㗎嚇，即係個次序啦嚇，會有少少調轉嘅，咁但係唔緊要。好，跟住然之後落少少嘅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攞個甜面豉醬出嚟啦。等我啊！嗱，呢個甜面豉醬。咁啊，亦都有部分嘅牌子咧，就寫呢個叫黃豆醬嘅。咁但係咧，我覺得作為香港人食慣嘅粵菜咧，我哋只會係聽到係甜面豉嘅啫，就好少會聽到黃豆醬嘅嚇。黃豆醬係北方嘅講法。好，嗱咁啊，大概2茶匙到啦。哦，用晒啦，差唔多要買啦。跟住然之後咧，想佢更加惹味咩？我哋仲要加多樣嘢落去，係咩啊？沙茶醬。咁啊，落1湯匙到啊，唔係1湯匙，1茶匙啊 ，sorry 啊，唔好意思啊。唉，未瞓醒啊。好嗱，咁啊，醃料啊齊㗎咯喎，齊未啊？齊未啊？齊未啊？啊，原來仲有一樣嘢。落咩啊？梳打粉。嗱，呢個梳打粉咧用咧就要好小心啊，因為咧多咗咧就會奪走咗個肉味。但係一放少少落去咧就可以幫助鬆肉嘅。咁我再講一次，鬆肉唔係因為佢嘅化學作用，佢之所以能夠做到鬆肉咧，係因為可以幫助呢個肉類咧吸收更加多嘅水分。OK， 好啦，落幾多咧？嗱，落少少好啦嚇。大概呢度咧就係1/4茶匙到 ，OK， 唔好落咁多啊！如果落多咗嘅話咧，就好似食洗衣粉咁噶啦 ，OK。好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加水咯喎。咁咧呢度12安士啊嘛，即係大概10兩到啊，咁啊即係60兩，哇，好難計啊！10兩即係375克，咁我哋加水咧加幾多咧？就加1/4嘅話咧，就大概係加80克到啦，啊90克到啦，90 cc 到啦 ，OK。咁而家咧，我哋就睇下夠唔夠水先，嗱，夠咯喎，嚇。咁咧就唔使加足佢90 cc 嘅，因為點解啊？我先頭咁樣拎咧係會有水嘅 ，OK。最後尾落乜嘢啊？醃排骨梗要有酒啦。點解唔落足咧？因為有酒啊、有生抽啊嗰啲咧，都係水嚟嘅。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切埋，即係浸夠啦嚇呢個辣椒。咁啊，切啲辣椒絲啦，斜切啦 ，OK。咁啊，帶少少辣味咧，咁啊惹味啲。我擺翻我把刀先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醃咯喎。嗱，大家睇下我一樣嘅，係咪好多水啊？係咪啊？陣間啲水就唔見晒㗎啦。嗱，咁咧呢度咧，即係大家睇緊個畫面嘅時候咧，咁我都順便講一下
我成日都講嘅，家廚咧入廚房咧係一個好好嘅時間訓練嚟嘅。咁我先頭就介紹咗有3樣餸啦，今晚係咪？咁大家有冇諗到點解我先醃排骨先啊？諗唔諗到啊？有答案未啊？嚇？點解啊？因為咧排骨佢醃咧係需要時間入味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而家未洗米，未做其他嘅菜嘅處理嘅程序嘅時候，我就先醃咗排骨先。咁醃咗排骨之後咧，咁我可以俾佢慢慢入味 ，OK？ 啊，咁啊大概可以係通常咧醃完之後咧，半個鐘頭之後就可以用得噶啦。咁當然我亦都講過啦，想佢最處於一個最佳嘅口感，即係夠滑夠腍，最好咧就係隔一晚。咁但係我先頭都講啦，我緊急開飯，連買呢個排骨都係喺百佳買，係由百佳，真係百佳啊我，唔應該講個名出嚟啊，都講咗。好啦，大家明唔明白嗱？咁啊，大家睇住嗰個 texture 嘅變化係咪啊？大家睇到而家咧啲水都吸得七七八八，係咪好快啊？係啊。OK， 咁但係咧，大家要記住，無論咧我哋撈肉咧，無論我哋用嚟炒，還是蒸，還是係放湯，記住啊，基本原則就係一定要令到佢咧啲水吸晒。咁佢啲水吸晒唔流翻出嚟咧，就可以再加埋啲生粉咧，咁就可以咧，我哋蒸嘅時候咧就盡量保留最多嘅肉汁喺入邊，咁啊從而咧就令到啲排骨咧嗱，因為佢有肥膏啊，咁所以咧成日都黐埋一嚿，我哋要即係整翻掹翻開佢啦 ，OK。咁因為咧，我先頭講嗰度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即係佢吸夠水嘅話，佢唔倒流翻出嚟嘅話咧，跟住當你一預熱力咧，嗰啲生粉表面嘅生粉咧就會先熟咗先噶嘛，咁就可以保護最多嘅水分就喺肉身入邊，咁咧就可以令到嗰啲肉咧就滑。記住啊，令到啲肉滑咧係因為咧，好似靚女咁樣佢啲肌膚一彈即破成日都話水靈靈水靈靈咁樣。其實咧，我哋煮餸都係一樣，肉咧之所以要撈佢，之所以要放水，就要令到佢咧水靈靈水靈靈咁樣咁就大家都知道啦，水靈靈自然啲肉質就會好啦，係嘛？啲膚質就會好啦，係嘛 ？OK。其實同女士化妝咧嗰個皮膚保養嘅原理係一模一樣嘅。咁你話其實咧係咪一理通百理明啊 ？OK， 好啦，嗱而家咧已經吸晒水啦，嗱冇水啦咁但係咧我哋依然都仲要係去撈佢嘅，因為點解啊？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就要防止佢咧呢已經吸咗嘅水咧就倒流咁樣我哋撈佢咧，點解可以防止個水倒流咧？因為咧咁樣我哋越撈佢就會越起膠，嗰啲生粉同埋啲肉嗰啲，即係嗰啲汁液咁就會令到佢表面起膠嘅。咁佢表面起膠嘅話咧，就可以發揮到咧呢個鎖住肉汁、鎖住呢個水分嘅功能啦。咁呢個又係同女士即係皮膚保養係一模一樣嘅。OK。好啦，嗱咁啊差唔多咯喎，跟住然之後封油咯喎，咁一樣啦，封油咧隨便得噶啦，就唔使霍太多嘅，除非你有特別用途啊。咁啊撈一撈佢，等佢繼續鎖啲肉汁啦，鎖嗰啲肉汁啦。好嗱，咁啊搞掂咯喎，撈完咯喎，跟住我就去做其他嘅菜嘅準備工作，咁啊由得佢自由發揮啊，醃一醃佢先 ，OK 得唔得？咁等陣間咧基本上呢個排骨就撈好噶啦，咁等陣間咧蒸嘅時候，我先再同大家開機啊，同大家分享 ，OK？ 好啦，嗱咁而家水滾啦，咁先頭已經同大家分享咗點樣撈呢個排骨啦，咁而家擺落去蒸啦 ，OK？ 嗱，蒸排骨咧就攞隻深少少嘅碟，咁同埋咧
盡量就鋪平佢，唔好俾佢即係排骨搭排骨啊嚇。咁樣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更加快去蒸熟嘅。咁啊，唔使多時間嘅，大概係20分鐘到啦。咁啊，計時20分鐘，咁就 OK 㗎啦。其實蒸排骨好簡單嘅嚇。咁啊，等陣間蒸好咗之後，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個效果如何咯喎。OK。好啦，20分鐘過咗去啦，咁啊熄咗火啦喎，熄火先，睇下個結果啊。咦？睇下個 texture 同埋嗰個顏色嘅靚唔靚仔啊！呢個餸就係咁簡單㗎啦嚇。最主要咧就撈嗰部分啊。咁啊撈嗰部分就你撈得靚嘅話咧，你點你都唔會差得去邊嘅。OK， 咁我而家咧我就先落一啲即係葱去剪住下啦。嗱，咁如果自己食咧就唔一定要落葱嘅。咁我就第一我好食葱啦，落咗葱落去啊香好多㗎。第二就係要影翻張靚相先啦。OK， 嗱咁啊基本上咧其實蒸咧就好簡單嘅，但係咧呢個餸咧呢個菜式咧最主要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你點去配搭嗰個即係點去配搭嗰個食材啦，同埋係呢個係調味料啦咁樣。咁咧我好相信咧，相當大比例嘅觀眾咧，如果我唔話俾大家聽，原來咧呢個麵豉係可以攞嚟蒸餸嘅大家未必會估到可以咁做，因為通常麵豉醬攞嚟燜雞啊，譬如話呢個啫雞煲啊嗰啲就通常都會用到啦，係咪啊？譬如話燜嘢咁有陣時候你可以攞嚟做打醬用啦，即係打個醬汁用啦咁樣。咁但係咧蒸咧就好少人會諗到，咁通常就算蒸咧都係諗到咧呢個麵豉醬蒸腩片啦，咁啊我相信相當多嘅人都食過㗎啦。咁但係其實變一變食材又可以有第啲餸出嚟喎。嗱，咁我上一條片咧，之前有條片咧，我介紹過攞嚟蒸咩啊？麵豉醬蒸呢個魚雲，哇，正到不得了，係咪啊？大家有冇跟住做啊？如果跟住做嘅，我話俾你聽，保證有驚喜啊！除非你好似我個仔咁樣即係佢唔習慣食呢種味嘅，因為佢由細到大城市人啊嘛。即係佢硬係覺得呢啲咁嘅醬料有啲怪味，我話其實唔係怪味，係你唔習慣啫。咁佢話撇除咗咧，我唔習慣嗰種味道，其實好好食嘅，真係好好食，同埋好好送飯嘅。OK， 得唔得？嗱咁咧就我重複一下啦。咁先頭咧我落醃料嘅時候都落得幾混亂下唔好介意啊。咁因為我哋呢個係真實嘅環境，即係我哋實證嘅環境，而唔係話喺 studio 擺到靚靚仔仔去拍一條片，特登拍一條片同大家分享，唔係咁。我嘅宗旨就係我唔開飯我就唔會拍片我只有我開飯先會拍片，因為點解啊？食材係唔可以浪費嘅。我之所以成日都整咁大份量咧，係因為我屋企人要食飯啊嘛。OK， 好啦，嗱撈嗰度咧鹽啦、糖、味。跟住蠔油、生抽、胡椒粉或者係胡椒碎、酒跟住然之後生粉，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落少少嘅梳打粉。嗱，記住梳打粉唔好落多，一落多就好味變唔好味噶啦。因為我講過好多次，梳打粉其實你就咁空口食咧，食落去好似食洗衣粉咁嘅味道嘅。OK， 得唔得？咁譬如話好多時候咧，出邊大家食到嗰啲茶餐廳嗰種味咧。其實就係因為佢落得太多嘅梳打粉，所以咧佢個梳打粉味咧就蓋過咗原有嘅嗰種味道。其中呢個係椒鹽骨同埋係乾炒牛河嘅牛肉咧係最容易出事嘅，大家同唔同意啊？唔係話佢哋偷懶喎，唔係話佢哋即係技藝不精喎。而係好多時候不自覺落多咗都唔知嘅，所以咧呢一部分咧落梳打粉，大家要記住。先頭我落咗好少嘅啫。如果按照一般嘅即係醃肉嘅 formula 嘅話，就幾多啊？係咪1:160啊？係咪啊？即係話平均每公斤咧就放6克，6克大概係1茶匙半多啲啦。OK， 咁但係先頭你見到我10兩嚟計，我只係落4分1茶匙啫。
1/4茶匙咗緊啫，要好鏡手㗎。你既要落梳打粉，令到佢吸多更加多水啊，另外咧你又要控制佢嗰個份量，唔可以超過，令到佢喧賓奪主，食落去一啲肉味都冇。OK， 得唔得？記住啊，大家。咁同埋咧，嗱今日咧我就用呢個新鮮排骨啦，咁啊即醃即撈嘅，啊即醃即撈即煮即食嘅，啊咁啊前後咧都唔超過1個鐘頭。咁啊大家要記住咧，好多時候咧，即係有啲嘅食材係可以咁做嘅，但係都係嗰樣嘢啦。如果你真係想要求一個相對極致，即係更加好嘅食味同口感嘅時候咧，醃肉其實最好咧就隔一晚嘅，得唔得 ？OK。但係你唔好睇而家我呢個餸，即係好似好隨便咁喎。咁其實咧都好滑嘅，我試下先。唉，最緊要我自己試咗咧，我先知道得唔得。好滑。同埋咧，有一樣嘢就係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先頭講排骨嘅配搭。咁咧，我就好少用一字排嘅。一字排咧，其實佢相對係鞋口好多嘅，攞嚟煲湯啊，攞嚟炆啊，攞嚟整鹹豬骨粥咧就 OK 嘅。但係咧蒸咧，我建議大家一定係要用腩排，仲要係帶半肥瘦嘅腩排。點解啊？因為個半肥瘦咧，嗰啲肥肉咧可以令到佢提升嗰種肉味嘅，更加重嘅豬肉味嘅。另外咧就係要係可以令到咧嗰啲肉係更加滑嘅。咁點解我又要溝啲呢個係糖擺落去啊？個糖牌係因為我中意攆骨啊嘛。咁變咗咧，整體上咁嘅配搭咧，呢一個咁嘅蒸排骨咧就你想攆骨就有骨，你想食肉就有食肉。咁係一家人滿足晒咯，個個人都有唔要求嘅，有唔同嘅要求嘅，大家話係咪啊 ？OK， 咁啊至於蒸，好簡單噶啦，蒸肉永遠都係15分鐘起，20分鐘止 ，OK， 就一定熟，但係唔好超過20分鐘喎，如果唔係有機會咧，佢過腦咧就鞋口啦 ，OK 得唔得？嗱，咁啊記住啊，冇咩特別技巧嘅，但係撈嗰部分係啦。撈嗰部分，大家特別留意啊！我成日都強調嘅，你想醃肉醃得好食咧，想佢醃得滑溜咧，記住一定要吸晒水，等佢唔好有水浸住，得唔得？因為佢有水浸住，我講個簡單嘅科學原理就大家就會明白㗎啦。如果我嗰碟餸太多水嘅時候，大家都知啦，我哋係要放生粉落去撈，可以令到佢滑㗎嘛。生粉之所以令到佢滑係點解啊？因為咧係生粉形成咗一層保護膜，係令到咧嗰啲肉蒸嘅過程當中唔會瀉水翻出嚟啊嘛。咁就可以令到嗰啲水咧一直留喺個肉身裏邊，肉心裏邊咧係悶熱咁樣淥熟嗰啲整熟嗰啲肉，所以嗰啲肉咪嫩咯。大家明唔明白？而我放梳打粉嘅原因就係要令到佢吸得更加多水咯。好啦，我問大家一個問題啦。當你係冇辦法將所有水都收晒落去個肉嗰度，而係撈到咁上下都仲係有水嘅話，結果會點啊？啲生粉咪會稀釋咗啊？生粉會稀釋咗嘅時候，係咪佢更加難凝結啊？佢更加難凝結嘅時候，咁我問下大家，佢又如何保護嗰啲肉心嗰啲水唔會倒流翻出嚟啊？好多時候大家成日點解唔知點解撈極都撈唔到爽滑嘅肉類嘅喎，肉片嘅喎，或者係排骨嘅喎，或者牛肉嘅喎，點解啊？因為你煮嘅過程當中嗰啲水流翻晒出嚟啊嘛，一流翻晒出嚟，結果係點啊？因為嗰啲水冇流咗喺個肉心裏邊，變咗咧嗰啲肉咧係直接喺外邊嘅高溫令到佢熟嘅。咁我想問下大家啦，咁係咪你想佢咧唔係好都唔得啦？但係如果你能夠係撈到佢冇晒水，嗰啲代表咧嗰啲生粉更加容易熟，佢唔會冇咁容易脫落嘅時候，佢就有效咁去保護喺肉心裏邊嘅水分流翻喺個肉心入邊。然之後，因為你持續加熱噶嘛，喺加熱嘅過程當中，嗰啲水都會升溫噶嘛。嗰啲肉入邊嗰啲水升溫咧係悶熟咗，係悶啊，係唔係燜啊？係悶熟咗嗰啲即係苦悶個悶啊，悶熟咗嗰啲肉。咁嗰啲肉因為又多汁同埋嗰個溫度咧，嗰個
個變化，因為佢有水喺入邊咧，嗰個溫度嘅變化就平穩好多，所以就令到咧可以令到啲肉咧就滑啦。嗱，呢個係令到肉滑嘅科學原理。所以咧，大家見到我次次強調，喂，人哋咧撈咧就通常係俾幾個 shot 俾你睇啊，咁撈落咗啲咩材料。但係我咧就一定俾成個過程俾大家睇，而且特別次次都強調睇住個 texture 嘅變化，睇住佢有冇嗰啲水滲翻出嚟倒流啊。要係撈到最後尾一滴水都冇，咁就 perfect 啦。OK， 得唔得？啊，唔好嫌我氹氣，我每一次都有呢啲提醒嘅。希望大家越煮越好嚇，越家人咧就越食就越幸福，好嘛？咁啊唔同大家講咁多啦。我煮下道餸啦，拜拜。